咁頭先咧就講到呢度有個小橫行啦，做咗一個洗倉舉動啦，然後咧就有段新嘅動能咧就誒、打破咗呢個結構嘅，因為本來呢度咧就有一個少少橫行或者可以當佢係行震盪咁樣嘅嘢啦。咁其實呢個洗倉都係 retrospective 嘅，因為我係見到一段新嘅動能上嚟，我先會研究呢度係咪洗倉啦。咁因為呢度係最後發力位，亦都係突破區，咁所以如果佢回調，慢慢回調到呢一度位置，有啲向上嘅 set up 咧，就可以試啊。咁第一個目標就自然係前頂啦，或者係呢度阻力，或者係呢度阻力，咁甚至係呢度嘅。咁如果我度翻618，其實都應該係差唔多呢個位置。行咗一個喇叭之後就突破上去，喺呢度做橫行頂做咗一個類似中軸嘅物體，跟住之後呢度換撳爆上去，咁睇下佢量度去到邊度先？呢度啱啱好係阻力上邊就係1.618啦。因為其實冇咩特別入市嘅機會，佢落翻嚟呢度嘅話咧，呢個突破嘅位咧，可能等順勢雙頂，咁就可以，喂，順勢雙底就可以試下入啦。因為呢度始終係成個橫行嘅中軸位置啦，所以入市都唔係太唔係。好，咁睇下佢做啲咩先。好，一個底5點半，其實時間唔係特別靚，睇做兩個底睇下有冇停動嘅嘢試一試。但係如果 OK，假設我喺呢度入市咧，我要守到呢度，但係我第一個目標係呢度，呢都有2倍喎，都諗一諗先，慢慢嚟，15分鐘。一個底2個禮，如果停動去到呢隻爆咗呢度就可以試啊。冇停動，停，好喺呢度纏繞，刪咗呢嚿嘢先。而家咧就喺呢度纏繞嘅，停，冇停動，好放棄咗啦。呢度會太耐啦，所以唔理佢啦。好，繼續30分鐘。黑。OK，係啦，喺度向上向下發啦。呢度係橫行。OK，咁刪咗呢個冇用嘅嘢先。咁點解佢會喺度向上向下發咧？睇翻前面咧，其實呢度就係佢嗰段下跌動能爆開嗰個位。咁即係話佢有跟住佢而家做咗一個類似 retest 嘅物體啦。咁所以佢係有機會呢個係一個假突破吉上嚟，去到呢個嘢，呢個橫行嘅中軸個禁區擋住爆落嚟。但係因為佢未做大動能，完全打爆咗呢個動能嘅，所以咩都唔可以做。咁之後睇下佢做咩啦。好，撳慢啲。都仍然喺度 trap 住咗啦，上返去落嚟，似乎唔係好跌啦。好，偷步睇時間，9點，睇15分鐘。呢度落嚟，咁樣喺度應該再落嘅。呢度又要做一個類似假突破嘅物體啦，冇。咁跟住佢反而向翻上。OK，等諗下先。咁即係佢唔跌啦。唔清楚，呢度係一個橫行仔，
跟住係中軸向上，呢個假突破唔成立，但係佢上面有個阻力。睇下先，我而家係要估，睇下先。OK， 白箭嘴咁樣上嚟，想做假突破，但係做唔到，反而上返嚟洗，咁即係第一個目標去到呢度。咁其實我淨係要守呢度，要唔要試呢？諗下先。好，我係決定試啦。第一個目標去到呢度啦，跟住我守呢度。咁潛在咧就係去到上邊嘅，我睇下會唔會太過進取啦。OK，好，入咗。啊！好，變咗中軸。哇，好久啊！1.5呢個 trade 唔要啦，黐線。係呢啲 trade 唔好做，唔知做乜嘢。好，繼續觀察。咁如果睇翻1小時，佢喺度做咩咧？哦，係啦，其實1小時。如果頭先咁樣入市嘅話，我駁去呢度。OK，咁樣，佢喺大圖裏邊係冇任何意義嘅，所以呢個 trade 係唔好做嘅。係啦，因為佢都係俾呢嚿嘢，佢的確係會俾呢嚿嘢擋住咗。咁其實下一個比較有優勢嘅位置，如果想做上，就應該係翻落嚟呢個橫行頂打落嚟，然後做啲類似假突破嘅嘢，洗倉再上，就會比較有優勢啦。喺呢度求其搞，始終跟阻力太近啦。咁所以頭先咧發生嘅問題咧就係佢呢度根本就係俾佢擋住咗。佢升，雖然佢而家呢度有段動能上去啊，跟住之後做假突破做唔到頂出嚟，但係呢度都有嘢擋住，佢都可以有權呢度落嚟，跟住再頂住呢度，之後再鏟翻落嚟。咁所以係一個唔知做緊咩嘅 trade。好，繼續喺大啲時間段，可能係30分鐘已經偷雞見到佢想鏟翻落嚟啦，咁啊拉翻開呢個橫行先。好，咁 review 多次啦。頭先嗰個 trade 咧，點解想做咧？就係因為15分鐘出咗一段新嘅動能，跟住踩咗呢度，唔係，跟住咧就做咗一個橫行仔，就得佢跌唔落去。但係咧就我 miss 咗，其實呢度個阻力真係好近，所以其實佢已經掂到阻力呢個 area 去咗落嚟，再打都係好 make sense 嘅。咁就呢個 trade 係完全冇意義。繼續拉過嚟，咁即係其實呢度變咗一個新嘅橫行啦，mark 住先。佢細時間段呢度變咗一個橫行，嘿，好 confirm 咗呢個橫行兩頂兩底，跟住睇佢做嘅啦。咁其實如果咁睇嘅話呢，都仲係一個趨勢，都仲係一個趨勢。OK。咁諗下佢會做咩先？咁首先咧，佢呢度洗咗倉，跟住呢度上嚟，呢度咁樣再上嚟，咁下一步就可能去呢度啦。咁但係其實係見唔到任何可以買上升嘅 set up 嘅，佢只不過不停咁重複去做呢樣嘢。喺呢度洗咗倉之後掂到，跟住就上啦。冇錯，就是這樣。呢度應該係呢段動能係應該差唔多係撞咗個撳，所以其實最靚個位應該係呢度，呢度係，跟住之後基本上都冇咩特別入市嘅機會。如果你話逆停動嘅話，都見唔到有靚嘅停動可以嘗試。
但係而家睇個勢就係咁樣上到去呢度，跟住可能吉一吉爆佢，因為呢兩個腳咧其實同前面係有個平頂嘅。好，睇下佢做咩。每下喺呢個橫行做，跟住繼續堆疊向上啦。As expected。好，咁而家已經去到呢個比較重要嘅阻力區啦。咁佢打咗個平頂，咁睇下佢做啲咩先。要睇大少少，因為而家咩都睇唔到。OK，已經係去到阻力區，吉爆咗。跟住先，量度亦都滿足咧，.618，刪晒佢，歪條線。好，呢條線都唔要啦。OK，咁所以呢度係有一個突破嘅，但係呢個就唔係突破區啦，因為冇突破包啊。非突破區好戇居，但係都要咁樣寫。咁一係咧，佢咧就喺度踩兩嘢就上，即係支持變阻力嘅概念，踩兩嘢跟住上。但係其實上面都好多阻力嘅，睇翻前邊。但係如果係踩爆咗呢度嘅話，就應該係去黑色線啦。如果佢踩唔爆，咁即係呢度 invalid 咁樣上嚟之後落翻嚟呢度停，跟住打爆，咁就有機會去到呢度，跟住再揾位上翻去啦。OK，但係呢度亦都係中軸位置啦，所以要見到啲好清晰嘅買上升嘅時候先可以買成。Otherwise，如果有合適嘅嘢咧，都可以試下可唔可以由頂買到底，但係因為佢始終呢度唔係成個大橫行嘅頂，佢只不過係俾呢嚿嘢嘅中軸 block 住咗啫。所以都要睇得比較清晰嘅。OK，咁睇下佢點行啊？冇做到加突破啦，反而繼續踩上去啦。但係亦都冇鄧能可以俾我哋騎住。咁而家就喺呢個阻力區域，每下咁，好爆咗上去又落翻嚟。咁而家個狀況呢，就係有少少曖昧嘅，因為呢阻力嗰個位置就似乎變咗一個橫行嘅中軸啦，成嚿嘢呢就係咁樣 block 住咗，咁呢度就係嗰個少少嗰個中軸嗰個位啦。咁即係話，好睇大啲時間段。頭先都講咗呢個非突破區啦，所以佢咁樣呢段動能已經抵消咗。咁就睇下佢呢度頂唔頂得住啦。如果佢唔頂得住，等下先。呢度個動能係咁樣上嚟嘅，不過佢仍然都係唔係一個突破區啦。咁所以如果佢咁樣，OK，哎呀 shit！如果佢咁樣上嚟，有個類似 M 字，仲有個假突破添，跟住鏟呢度咁樣頂一頂，再鏟埋落嚟洗爆呢個。咁喺呢啲位置咧，就應該係可以考慮嘅。好，下落100先偷雞。係啦，就係呢啲位置應該可以考慮買跌嘅。Otherwise 咧，就係等佢自己向上爆，我唔理啦，或者佢上行震盪咁震上去阻力區。始終依家咧係呢個位置係買跌比較有勢，同佢都做咗一個類似洗倉嘅物體啦。洗倉，咁可能呢個係一個派貨區，好，咁我
我哋而家睇下佢會唔會洗爆咗呢個區啊？OK， 1小時開30分鐘。洗爆咗，偷雞11點半。好，因為頭先呢，就係呢度咁樣落嚟洗爆呢度，咁所以其實最靚嘅位置都係呢度啦。頭先已經度過啦，係啦，咁跟住再睇下去到邊度？我唔理啦，我掛啦，諗清楚先，諗清楚。問題就係，如果我喺呢度，我係做緊咩呢？好，再嚟多次。呢度爆咗呢個橫行踩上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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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阻力，洗倉，破咗慣性，係啦，我應該 mark 呢度破咗慣性，破咗慣性，破咗慣性就變中性，即係佢個橫行區可以擴大。咁跟住我就睇佢啲動能啦。其實如果佢要跌，就呢度一定要跌嘅。睇下有冇啲，佢有可能喺呢度跌又得，呢度呢度唔弱，呢度中軸位置再跌，或者呢度又跌又得。睇下先，已經到咗啦。幾點？1點半掛，高少少。呢度咁樣啦。OK，咁第一個目標其實就係去到呢啲位置嘅，應該係啦，呢啲位置。佢呢度咁樣洗倉上嚟㗎嘛，呢度都係咁樣洗倉上嚟。係，如果我拉比例係呢度，好，差唔多啦。呢度1就第一個洗倉位，1.68就第二個洗倉位。好，睇下發生咩事先。好 taking stop。哈，佢又好奸狡咁上咗去中軸，跟住再落翻嚟，因為佢呢度動能太快啦。如果佢每刻咁上呢，就會靚啲嘅。咁咧就理論上冇俾佢打啦。咁但係呢，如我所料呢，就成劈嘢變咗一個中軸啦。咁呢個就唔要啦，呢度 mark 翻一段動啦。類似變咗一個類似喇叭嘅物體啦，所以呢個 trade 我唔要啦。呢個 trade 咧我就 risk free 啦。係啦，risk free 咗啦已經。咁檢討一下，究竟頭先呢個 trade 應唔應該入呢？好，要訪問一下小葱花。小葱花，呢個 trade 應唔應該入啊？我頭先有望過。呢度。我覺得你頭先入嘅時候，始終係算有破慣性嘅。呢度嘛。所以你先冇死啫嘛。哦，即係因為破慣性冇死，但係呢個 trade 唔好嘅位係邊啊？佢打爆咗呢度。佢主趨勢仲係向上。哦，係喎，主趨勢仲係向上，跟住佢都未做 lower low。唔係，嗰個咪 lower high 咯，但係你未出 lower high 你就自己。係啊，佢要咁樣，咁我先可以做嘛，即係呢度先可以做嘛，呢度嘛。就係你嗰下做咗 lower high。我成日都有呢個問題㗎，破咗慣性，跟住就唔等佢。哦，bad trade 啊！唔可以話錯，不過唔靚。你可以話都係打橫行。係，佢破咗慣性，但係佢係一直咁樣上去嘅，但係
佢破咗結構，但係未破慣性。如果佢呢度咁